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蓮蓉鹼水粽，今日同大家包鹼水粽。我哋嘅材料呢，就係有1公斤嘅糯米、1公斤嘅低糖嘅蓮蓉，洗乾淨嘅竹葉啦，鹼水3湯匙，1湯匙嘅吉士粉。糯米呢，我哋呢就係洗乾淨佢，然後用清水浸佢4個鐘，跟住就隔水。1公斤嘅糯米呢，就用3湯匙嘅鹼水。你見到嘛？一放咗啲鹼水呢，嗰啲糯米呢就開始有少少變黃噶啦。咁我想佢更加香啦，同埋啲顏色更加晶瑩，我就放1湯匙嘅吉士粉落去添。咁我哋一樣呢，就係攪勻佢。咁陣間蒸出嚟嘅時候呢，你就聞到佢嗰種香味啦，同埋呢嗰個顏色呢就會更加晶瑩嘅。咁嗰啲低糖嘅蓮蓉呢，我就將佢50個 gram 呢就搓成一嚿，搓到佢咁樣圓柱形嘅。然後喺上面呢就碌一啲粟米粉，全部呢都係咁樣做。咁陣間包粽嘅時候呢，嗰啲蓮蓉呢就會黐住啲糯米啦，冇咁容易呢就係溶嘅。整好咗之後呢，我哋就放落雪櫃雪佢1個鐘。葉呢有框嘅呢就係底，滑面嗰邊呢就係面，然後將佢打交叉，跟住一接一接。咁你見到呢，中間就有一個角噶啦。咁我哋呢就放2湯匙嘅糯米落去。你放多2湯匙嘅糯米壓一壓佢呢，咁呢佢就唔會走嚟走去噶啦。咁我哋呢就揀2塊呢，就係闊身啲嘅葉啦。咁就係咁樣嘅啫，將佢攝咗落去呢，嗰2塊葉嘅下邊。另外嗰邊都係一樣。一樣咁樣攝落去，攝好咗之後呢，我哋呢就見到佢好穩陣噶咯，唔會喐噶啦。咁我哋呢就放埋個蓮蓉啦，跟住再放多2湯匙嘅糯米上去。浸咗鹼水嘅糯米呢，佢蒸熟咗之後呢，會膨脹多啲噶。咁我哋唔使放得太多。咁我哋呢喺兩邊嘅粽葉呢，我哋就咁樣接起佢，我哋撳平佢啦。喺個尾嗰度呢，就接起佢，接到佢呢，近尾嗰度撳一撳佢，等佢呢有2隻角。另外嗰邊都係一樣啦，又係咁樣接起佢，咁呢佢又有1隻角、2隻角啦。多餘嘅粽葉呢，我哋就剪靚佢啦。跟住我哋用浸咗水嘅鹹水草啦，就咁樣喺個 BB 嗰度兜2個圈，另外嗰邊呢又係咁樣兜2個圈，反轉佢呢，我哋就打個裂啦，唔使打到好緊嘅，鬆鬆咁就得噶啦。好快脆，啲粽就包好啦。咁我哋用凍水放落去烚，我哋呢就烚佢1個鐘，跟住就焗佢半個鐘。煮好咗嘅鹼水粽嘅顏色幾靚，我哋切開嚟睇下喎，哇，好香啊！啲蓮蓉都好靚啊，自己做嘅鹼水粽特別好食㗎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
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